哋要做係一個清潔嘅動作，點解？因為佢要準備睇。同埋打隻你都可以揀嚟細個，你記住啊！所以咧，記得掂住佢先啊，知唔知啊？太污糟啦！等佢做咗食實咩啊？你包住唔得㗎。太污糟啦咁樣。係啊。咁你支牙刷你刷一刷。你咁樣舐係唔可以㗎。可以唔使喺上面嘅，你咁揦喺下面嘅。呢個位置。係啊 ，OK。就白色嗰段，就白色嗰段啦，你想再抹上啲都可以。佢起咗啦。記住 enjoy 嘅近嘴咯。enjoy 近嘴啊！我包喺度有 enjoy 嘅近嘴㗎啦。慢慢落，唔係落手㗎。好有 feel 咁樣。我有 feel 嚟嘅。你講係。佢哋搽一搽。唔係，唔使搽啦。要啊，佢呢啲可以搽到嗰隻藥膏。你有好大嘅。嚟啦！嚟啦！